蠢人。我有3次改變時間嘅機會，今次目標任務李浩春，佢呢個人呢，一啲防騙意識都冇，非常好呃㗎。哎呦，佢嚟啦，佢嚟啦，走走走走走走。呢度邊度嚟㗎？原來神秘關卡喺度，卡咗咁耐關，終於嚟到啦！但係點解呢度一個人都冇咧？唔通冇人嚟過呢度？我而家唔死得㗎，死咗就要從頭嚟過㗎。自己又係嘅，點會一個 checkpoint 都冇嘅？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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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冇人救啊！救命啊！靚仔，你有冇事啊？冇啊！冇事？你流晒鼻血咯喎！過嚟我度啊，我有醫療包啊！好啊！BB， 1個月喎，點慶祝啊？唔知喎，你有啲咩打算啊？不如我哋食餐飯？唔得啊 BB， 我近排唔出得街啊！係啦 BB， 我近排睇中咗一隻股，我有內幕消息話佢嚟緊會係咁升啊！不如我哋一齊投資啊！有機啊！有冇伏㗎？你唔係唔信我啊嘛？信。咁你而家即刻撳入呢個網址，再登入個帳號，跟住就喺銀行輸啲錢入去就得㗎啦。好。哇！上釣啦！輸入銀行資料？係啊。真係要？哇！係咁升啊，係咁升啊！再升就好貴㗎啦。高危有伏，高危有伏。嚇？防騙視伏 app 話高危有伏嘅？大鑊！上岸啦 BB！警察，咪喐！請問李浩蠢先生喺咪度啊？我叫李浩春啊 Sir。哦 ，sorry， 我都係按照英文李浩春咁讀啫。阿蠢生，唔係阿春生啊！呢單嘢擺明就係投資詐騙啦，你咁都睇唔到？嚇！原來真係騙我哋㗎！哇！你有懷疑你都唔打1822，仲要相信對方。就算你同 BB 係真心相愛都好，都要保護自己，理性思考㗎嘛，阿春。係仲有啊！呢個世界啊，邊有必賺嘅投資啊？啲騙徒最中意嘅手法就係初頭俾少少甜頭你，當你越陷越深嘅時候，突然間哇消失，之後你血本無歸㗎啦！嚇！你呃我？哼！今次係你細個嘅時候，仲呃唔到你？趁阿媽未翻嚟，單機先。今次仲呃唔到你？喂，靚仔，好悶啊！有冇興趣一齊打機啊？哦，好啊。你俾我啦，俾我啦。唔俾。你俾我啦。唔俾。你俾我啦。唔俾啊！除非啲咩啊？除非你都要講出嚟啦！我要為咗呢個3個字上登山落火海。咁你開 cam 同我攞聊啦。嚇？
裸聊？我怕醜喎。你唔係咁冇膽啊嘛？咁冇膽就過主㗎啦。除未除？影未影？除衫啊！我哋仲冇電話除衫？喂！你部電話好嘈喎！睇過。喂！你究竟開唔開 cam 㗎？開咩 cam 啊？開 cam 同我裸聊咯。裸聊？哎呀，你出去啦，唔好阻住我啦你！佢咁樣犯法㗎，邊人裸聊會啲打機嘢㗎？做人就用下腦啦，唔好因為一時興奮而喪失理智啊！如果你真係開咗 cam 嘅話，佢就影低你啲相，轉頭就用啲相嚟勒索你，叫你俾錢佢。如果你唔俾錢佢，佢就會將啲相 send 俾你嘅屋企人、朋友，甚至放上網公諸於世添啊！咁你想點？全世界都睇到你副 body 咩？嚇？豈有此理啊！我要 block 咗佢。呵，我豈有此理啊！你 block 我？唔緊要，我仲有一次機會。今次係你80歲嘅時候，等你眼又盲、耳又聾、口又啞、腦又殘、腳又跛嘅時候，今次仲呃唔到你。哇！唉，依家80幾歲，眼又跛，耳又殘。口又跛，腳又啞，幫衰仔又係，而家都唔幫我配副新眼鏡，係咩都唔查咁。打個電話先。喂，老豆，你邊個啊？你個仔呀？阿仔？阿爸，你唔係唔記得咗我啊嘛？嚇！乖啊，仔。落搭啦，耶！咩啊？唉，冇嘢。阿爸，我知咧你想換副眼鏡，但係我而家走唔開啊！嚇！我而家俾啲奸人害咗啊！而家拘留緊啊！淨係得你可以救翻我出嚟咋？咁點算啊？你而家即刻去銀行借錢，借10萬蚊出嚟啦！佢哋10萬蚊唔放我走啊！但係我得幾有水喎！而家即刻去借錢啦！唔係咩都好，就係得你可以救我噶咋！好，我而家即銀行攞啊！哇！上吊啦！喂，阿 Sir，快啲嚟啊！就為呢個人諗住呃我啊！喂，你咪等，你有條以非法嗰條取得財產罪，有即刻同我快翻咗接受調查。你點知我係騙徒啦？唉，俾人呃咗咁多年，佢一早都學精咗啦。我咧就理性思考，大佬呢啲類型嘅騙案咁多，點會落搭啊？唔係以為我老乜都唔知先得㗎，個警聲120秒，集都有睇㗎，仲諗住扮我仔嚟呃我？呢啲聲人聽就知係女扮男啦，仲想呃人？就係因為你哋呢啲咁無良嘅騙徒，串呃我哋老人家。上個月我個老友記阿文，就係因為信錯咗啲假公安，暫時冇一份棺材本，而家連飲茶嘅錢都冇啊！陰公，今次後當我幫我 friend 出啖氣啊，然後入去監獄慢慢反省下啦。喂，阿 Sir。大家好，我曾經係2050年全亞洲最大嘅詐騙集團 JJ 園區嘅 trainee。老闆話只要再呃多個人，就可以簽入成為合約員工。
但係我失敗咗。最衰都係因為而家啲人太過警覺，防騙意識越嚟越高，搞到我哋呢啲騙徒呃唔到人。不過騙徒無處不在，冇咗一個我，仲有千千萬萬個我，你哋等住嚟啦！哇！大家都有眼見啦，我哋一定要提防騙子，唔可以俾呢啲騙徒得逞啊！提防騙子。哦，再一次俾